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象牙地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綜藝金老師。係啊，今日咧我哋要講啲乜嘢咧？個主題係未講之前咧，我哋係咪要 clarify 一啲嘢啊？係啊，因為有啲網友咧就好開心喎，喺新年嗰陣時咧就話俾我哋聽咧，就見到阿金老師啦喺個熒幕嗰度出現同大家拜年啦，好多個台都見到阿金老師喎，金老師你好紅啊！咁所以咧好多我覺得咧好多嗰啲有啲啦嚇，嗰啲人係妒忌啊，我覺得就因為妒忌你紅啊，同埋你唱歌好聽。咁咧係啦，咁咧就好多嗰啲有啲咧就有啲講嗰啲嘢咧，就有啲就唔係咁好聽啦。但係咧好聽嘅咧讚美咧都有好多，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都好開心啊！阿金老師咧，雖然你嗰把聲咧就有啲拆咗少少，係啦，你都話背後有人插我咧，插到我早2日我真係食物中毒咧，嘔咗18次，係啊，唔緊要嘅，嘔到有機嘅，索到啲聲帶發炎，跟住啲胃酸就整傷咗把聲帶。咁我係今日先開到聲，一開到聲即刻嚟拍片啦要，哇真係唔得！之前嗰2日咧，把聲咧變咗女人聲啊！喂，你好啊！喂，我上次就係咁嘅聲㗎啦。但係冇事嘅，有晒就冇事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依家把聲咧回復得幾快，已經好康復啦喎。但係唱唔到歌，唔係唱唔到歌，短暫性呢2天啫，係咪啊？跟住落嚟咧就會 OK。好似尋日咧，金老師好有愛心啊！我哋咧喺個老人院個歌唱比賽，我哋公主王子搞過好多次嘅。咁咧，但係喺老人院嗰度咧係第一次嘅。咁我哋咧搞咗一個咧人老人院嘅歌唱比賽第1屆喎。咁咧真係好開心啦！有3位得獎者冠亞季軍，佢哋有好多，我哋帶咗好多禮物去送俾佢哋啦，又有獎杯啦咁樣又有好多精美嘅禮物送俾佢哋大家啦。所以咧班老友記好開心啊！阿金老師雖然咧佢咁嘅狀態，嗰把聲沙咗，佢都依然同我哋出席去做尋日嗰個評判，所以咧真係好感謝喺呢度，多謝金老師先啊！多謝你，多謝各位支持者。係啊，咁好多咧，仲有好多回應啦，啲網友啦同埋啲朋友咧就話咧，佢又話咦，金老師你哋咁犀利嘅，你哋剪接得咧咁好嘅，冇嗰個接駁位嘅，咁原來好多人咧拍片嗰陣時咧，佢哋咧係會有嗰個即係剪接啊。咁我哋發覺我哋都幾叻喎，自己讚下自己。係啊，因為咧啲人有朋友問我，我啲咁流暢嘅啲片，彩排咗幾耐啊？點樣剪接法啊？我同你講係完全冇彩排過，一埋牙坐低就講㗎啦。又冇剪接過。係啊，完全冇剪接過。一剔過咁去。係啊，冇 NG 過。係啦，我哋都一剔過全部。我哋覺得自己都幾叻。好勁嘅一剔過，讚下你先。每一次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又冇話預先咧，就會話金老師你今日講乜嘢啊？我哋就冇嘅喎。一埋嚟咧，我哋就隨心隨意出發咁樣去啦。咁就拍咗咁多輯啦，係咪啊？咁個反應都好熱烈，咁好多人都好開心，好支持，即係話你哋咁犀利嘅，你哋可以講到咁多嘢嘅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最緊要咧就回應咗啲網友講啦，點解你哋咧剪接得咁靚啦？其實我哋係冇剪接，我哋有佢哋話你哋啲主題咧，我哋又冇講定先，又冇彩排，純粹咧就係咧從心而發而講嘅，冇錯啦，即係爆肚，冇錯啦。阿金老師嗰首《冷暖人間》啦，我哋講咗都已經講咗好多輯，我哋下一次先再講。今次我哋講咩咧？因為好 hit 嘅話題，我哋今次講咩咧？網戀，亦都係我嗰首歌《網上人》有提及嘅。我嗰首歌叫《網上人》啦，就係講網戀嘅。金老師好勁㗎，作咗好多首歌咧，係好多現實生活嘅寫照咧，好似許冠傑咁勁啊，寫咗好多啲好大眾化嘅歌曲。咁咧就今次呢首咧就係網戀喎，係咪啊？咁可唔可以唱幾首歌？個網上人嗰首歌俾我哋聽下先。嗱，我咧就聲帶即係唱唔到其實，但係我都要唱一句半句啦，好唔好？唱得唔好介意啊，真係好啱啱都未康復喎。OK， 唔該 Echo。登上 .com 只有網頁，不斷
千變萬化。好犀利喎！咁咧，我哋咧其實就係你要網戀，你就要去一啲徵友嘅網頁啦。依家就變咗交友 Apps 啦。咁就原來咧入邊嗰啲人啊，千變萬化，好犀利喎！道出咗呢樣嘢啦。原來我哋而家咧，我哋今次嚟緊呢幾輯咧，就會講啊金老師嗰種網上人嗰啲網戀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。留意下集啊！係啦，留意下集咯喎嚇。俾 like 同埋 share，記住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